三大商圈圍繞，飲食、娛樂啊，同埋購物啊，都係一應俱全嘅。Hello， 龍神接阿龍啊！龍神接嘉嘉。今日我哋同嘉嘉呢，再介紹翻一套3房嘅一個單位啦。咁我哋依家又係所處於我哋萬達同埋吳越廣場嘅一個中間點嘅位置啦。係啦，我哋去邊度都近啊。我哋前面呢條呢，就係龍海2路，喺我左手邊嘅位置呢，就係我哋萬達廣場，距離都係1.2公里嘅路程。右邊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吳越廣場。路程咧都係800米嘅啫，所以呢邊斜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比賽山一田假日廣場，三大商圈圍繞，飲食、娛樂啊，同埋購物啊，都係一應俱全嘅。係啦，中意行萬達嘅話咧，我哋啲觀眾朋友咧嚟呢度位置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啦，因為我哋萬達廣場嗰邊咧步行過去都只需要10零分鐘嘅啫，15分鐘大概。係啦，冇錯啦。我哋吳越廣場咧就比較近啲，步行咧大概咧就係10分鐘就可以到達。係啦，咁都睇翻大家嘅，係嘛？即係呢度咧中意行商場，非常之方便嘅。好啦，咁我哋都講翻我哋一個交通嘅一個配套啦。咁樣我哋一個交通配套嘅話咧，我哋依家落咗樓咧就有一個公交車站啦。咁我哋呢個公交車站咧叫做交警大隊西區街道辦嘅公交車站啦。咁我哋呢度咧係有3個班次啦。嗱，好似包括我哋依家呢一個368啦，就往我哋個一個芋頭濱海公園嗰一個方向啦。中意食海鮮嘅話咧，喺呢度坐我哋公交車368就可以翻到。路程咧大概係30到40分鐘就可以到達。係啦，非常之方便近嘅。咁我哋想去翻我哋一個惠陽高鐵站啊，同埋沙田地鐵站亦都可以喺我哋對面紅綠燈方向嗰個公交站去坐嘅，因為方向咧去到惠陽高鐵站啦，同埋沙田地鐵站咧係往呢邊嘅方向嘅。係啦，坐車都係比較方便嘅。大概去到我哋一個高鐵站嘅話咧，都係17、18分鐘啦，公交車。咁去到我哋惠陽嘅唔係沙田14號線嗰度地鐵站咧，就會遠少少，就需要到20到25分鐘左右嘅。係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咁我哋都講翻，一係咧就係一個最關注嘅係一個醫療問題啦。我哋所有咧，因為我哋嘅觀眾朋友咧，都好多係上嚟買嚟做退休計劃、養老嘅一個計劃啦。咁樣我哋呢度咧就有2大嘅一個3甲級醫療機構啦。一係到我哋嘅惠亞醫院就往呢邊方向啦。到我哋嘅芋頭方向同樣嘅368剛先嘅公交車咧，都係經過我哋惠亞醫院嘅，醫院門口嘅，係到醫院門口嘅。咁樣仲有一個咧，大概都係3.8公里左右啦。咁到我哋一個惠陽嘅一個第6人民醫院咧，都係非常之近啦。同樣嘅，只需要嘅係15分鐘左右嘅路程啦，2.5公里左右啦，就到達翻嘅啦吓，非常之近。惠亞醫院咧，大概咧就20分鐘嘅車程，都係好方便嘅。冇錯啊。好啦，咁樣我哋介紹嘅一個單位咧就103方啦，3房2廳2廁嘅，單價都係4000幾蚊，總價50萬就可以拎低噶啦。大裝修，仲係大裝修，冇錯啦。基本上咧，業主買嚟裝修好咗之後咧，一直就係咁擠喺度，未有入住，全新吉屋啊。係。好啦，跟住鏡頭，我哋依家先上去睇翻我哋一個3房嘅單位究竟係點樣先。先上去睇實際單位。好嘅。係啊，咁樣嘉嘉我哋就上咗嚟呢個單位呢度啦，係2 lift 6伙嘅。入門呢度位置咧，佢係預留咗我哋做一個定制嘅鞋櫃啦。係啦，咁樣因為佢呢一個單位咧，就業主裝修咗已經係好幾年時間噶啦，就從來都係未入住過啦。咁其實闊落度啊都睇到啦，呢個客廳嘅話咧，3.6米嘅一個開間淨開間都有3.6米啊，真係呢度103方嘅話咧，真係非常之闊落啊！餐客廳都係咁樣咁闊落嘅，係啦。咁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啦，中意廚房大嘅人咧，咁呢度就比較啱啦。雖然話咧，廚房係做咗個 L 路人嘅廚房，係啦。
做得都比較闊落嘅，同樣呢度位置。櫃啊，仲有呢個抽油煙機啊，同埋燃氣灶啊、儲物櫃啊，都有做好嘅業主啊。係啦。出翻嚟呢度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呢個生活露台都仲係比較大嘅，係啦。而即係話有人中意咧，可以剝出嚟最新一類搞翻個廚房大啲，都係冇問題嘅。或者喺呢度做晾曬衣服啊，都係一日都可以放喺呢個露台嘅位置。係啦，咁啊，畢竟呢個時間咧就係裝修咗好幾年啦，咁啊都望起上嚟咧，雖然話係未入住過，但係咧都係要搞執㗎啦，重新先係再住翻㗎啦。咁你睇到呢啲啦地方，呢個露台騎樓嘅話咧，呢啲都生鏽啦，因為時間耐咗之後咧，冇有人保養啊，油漆啊。咁樣一般咧都會有少少腐蝕翻嘅嚇。咁同樣咧呢邊咧都可以望翻我哋花園啦，都比較安靜嘅啊。雖然話呢個朝向咧係朝北向啦，咁啊但係咧可以睇翻我哋花園嘅一個園景嘅話咧，都係唔錯嘅嚇。好啦，咁啊咁睇翻我哋休息區啦，103方做咗3房2廳2廁嘅啊。咁呢度講起先啦，第一間客房嘅話咧。呢度嘅話木漆嘅話咧都有8、9個方啦，咁1.5米啊或者1.8米床都可以放得落嘅呢個位置啊。呢度咧可以做多一整排嘅定制櫃啦，位置都係綽綽有餘嘅，都係非常之多嘅啊。翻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工位，工位咧佢主要設計咧可能係有啲唔係幾好咯，佢廁所咧就裝喺呢個位置嘅，入邊咧就可能係呢個位置我利用空間就比較闊落啲。呢個位置仲可以做一個乾濕分離嘅沖涼區啊嘛，而且呢個洗手盆可能又有啲簡易咯，建議大家去執一執翻佢。都係唔係咁合理設計得啊？都可能自己使少少錢重新改一改做翻，可能會更加之靚仔嘅啊。咁呢一個第二間客房嘅話咧，呢一個位置嘅話咧都可以擠到個1.5米到1.8米床都 OK。基本上1.5米嘅床咧就可能會稍微好少少。咁衣櫃咧可能定製翻呢一邊可能更合理少少哦。翻呢邊做衣櫃啊，同樣咧都係文窗啦嚇。再睇過嚟呢邊咧係一個主人房，主人房係套間嚟嘅，大洗手間。係啦。佢呢度係有一個窗台嘅，呢個窗台嘅話咧，仲可以駁咗出去，你房間利用空間咧就變得比較大啲。呢個佢應該係駁唔到嘅，因為呢個飄窗位下邊係一個嗰個空調機位嚟嘅，應該係駁唔到嘅。但係咧可以利用翻啦，即係話放翻個軟墊啊，各方面啊，都係冇問題嘅。咁因為我哋係套間啦，套間嘅話咧，呢度係洗手間，洗手間嘅話咧個位置咧可能會窄翻少少啦，但係因為佢嘅做法咧就係做咗一個踎廁喺呢度啦，咁樣做呢度做淋浴區嘅話就做唔到乾濕分離啦，咁都係改一改翻都係冇問題嘅，不過就係細翻些少啦，不過夠用都係 OK 夠用嘅。咁基本上咧業主個一個裝修咧都係已經裝咗有幾年啦，加上咧又冇人住過，硬裝啊，基本上就搞好咗噶啦，咁都係可以置翻嗰啲軟裝啊或者定製櫃啊，咁啊都可以直接就拎包入住噶啦嚇。好啦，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單價嘅話咧都係4000幾蚊嘅啫，最後5000都唔使。大裝修。大裝修，因為仲喺我哋咁高卡士嘅一個地方位置啦，即係話萬達同埋吳悅廣場呢個位置嘅中間位置啦，去邊度都好近。103方，咁我哋依家一個業主嘅售價咧就係50萬嘅，就可以直接拎低㗎啦嚇。抵買。都係喺呢邊嚟講話，算話係比較 OK 㗎啦，因為我哋買木茂或者其他小區嘅話咧，基本上單價都要去到9000零蚊到1萬蚊左右嘅。好啦，咁啊中意呢個單位嘅話咧，亦都可以上嚟現樓睇翻嘅，或者咧可以了解更多都可以交翻我哋嘅 WhatsApp 啊同埋 WeChat 嘅嚇。好啦，咁啊我哋今期節目咧又係分享到呢度咯喎，下期我哋節目再見啦，拜拜。